大家早晨啊，我係 Emily 啊。今日咧就會介紹咧點樣整呢個紅火龍果嘅奶昔嘅。咁我哋預備嘅材料咧就有紅嘅火龍果啦，紅肉火龍果嘅。其實紅肉火龍果咧就有豐富嘅鐵質啦，仲有補血嘅作用嘅。咁佢促進新陳代謝同埋增強呢個免疫力。咁跟住會有呢個啦，就係即食麥片。咁其實佢個份量咧，我就會用奶昔個殼，咁啊一殼咁樣。但係咧，如果你想多啲嘅話咧，加多少少都冇問題嘅。咁呢個就係草莓奶昔啦。咁草莓奶昔就有9克嘅蛋白質嘅，同埋3.5克嘅健康嘅纖維啦。咁每日咧就會提供你均衡嘅營養嘅。咁就最重要咧係低升糖指數，咁就連糖尿病人都可以飲用嘅喎。好啦，咁而家就開始整啦。咁水咧呢度就有300毫升嘅，其實有時350都 OK 嘅。跟住再落呢個紅肉火龍果咯。咁跟住咧就倒埋呢個麥片落去嘅。咁將生果同麥片咧，就用榨汁機打15秒先。好啦，差唔多啦。嗱，咁跟住咧就要落埋呢個草莓奶昔啦。咁草莓奶昔咧，其實落2大殼啦。如果2大殼唔知幾多咧，呢度2大殼嘅，咁樣可以再滿啲都 OK 嘅。如果2大殼唔知幾多咧，可以就落3平殼咯。咁樣到啦。係啦，跟住我都會再打15秒到嘅。